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區自然 TV Channel， 我係節目主持人阿東。係啦，咁阿東咧過往咧亦都拍咗有幾期區域嘅豪宅啦。咁斗門就有我哋嘅五洲家園啦。咁坦洲咧亦都有我哋嘅佳景康城。咁阿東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三鄉嘅駿景峰啦。駿景峰嚟講嘅話，無論係交標啦、景觀同埋外立面，以及呢個戶型嚟講，我相信咧喺三鄉都非常之打得嘅。豪宅嘅標配會具備有乜嘢條件咧？嗱，咁靚嘅外立面咧，同埋呢個別墅區咧，係嘛？山景同埋呢個湖景以及高爾夫球景，哇！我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下駿景峰可唔可以稱得上三鄉嘅豪宅先。嚟，隨住我哋鏡頭過嚟睇下先啦。嗱，其實咧，駿景峰呢個開發商佢係澳門即係私企嘅，即係私人開發商啦。咁其實佢過往賣到一個價錢咧，無論佢係疫情開盤到而家，其實佢唔憂賣，即係佢亦都唔會話去賤賣呢啲唔會話跟住呢個市場佢嘅價格下調咯。因為佢畢竟交樓咗咁多年啦，嗱有幾年嘅時間啦，佢無論係小區環境同埋呢個室內同埋外牆咧，佢維護得亦都係相當之好嘅。咁啦係點樣話為止？佢雖然佢唔大，即係高層咧就得個4、5棟樓嘅啫。嗱，佢就主要咧係別墅啦，即係主要我係賣別墅為主。咁高層嚟講，亦都係相當之靚嘅。咁我哋而家望翻出去。呢個以前比較出名嘅屏東俱樂部啦，亦都係我哋三鄉非常之早一批嘅富人區。嗱，咁再睇翻我哋而家在售嘅咧，就係33棟嘅89平方啦，同埋108平方嘅3房啦，以及128平方嘅雙露台4房單位啦。其實咧過往亦都有展示俾大家睇到，豪宅，即係佳景康城啊，無論係佳景康城啊，同埋呢個五洲家園啊，即係我覺得同埋呢個三鄉呢邊啦，三者對比咧，阿東覺得咧呢個入戶大堂可以排行第一。嗱，呢個入戶大堂係完整咁樣整好俾大家噶啦，有沙發啦、空調啦，同埋呢啲到頂嘅石材用料啦，呢啲造價非常之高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比較貼心啦，設計師都做咗一個弧形嘅呢個設計，係做到俾大家即係驚有啲小朋友行嚟行去驚碰到咁樣嘅。即係佢呢個交標嚟講係相當之高噶啦，品質亦都係高嘅咁佢成個咧就係做咗2梯4火嘅。嗱，呢個過渡嘅電梯間咧，其實講真，即係我覺得無論係斗門啊、坦洲啊，或者三鄉即係阿東睇到咁多樓盤咧，駿景峰呢個大堂交標確實係一哥嚟㗎，我覺得OK， 咁話不多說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上示範單位睇下先。OK， 咁上到嚟示範單位呢邊啦，做咗2梯4火嘅。我哋01單位咧係108平方嘅。我首先再入嚟睇下先啦。嗱，實木門咧同埋呢個密碼智能鎖咧，亦都係交付標準俾到你嘅。睇翻啦，嗱，門後邊咧就做咗個鞋櫃啦，同埋收納櫃嘅，空間都係相當之闊噶啦。放幾十對鞋，10零20對鞋都冇咩問題嘅。呢啲到時呢啲咧就翻到嚟又可以放翻車匙同埋呢啲
放物啊都 OK 嘅。嗱，108平方呢個景觀真係相當之靚嘅。咁我哋首先我哋感受下呢個 view 先啦。嗱，別墅景啊、湖景、高爾夫球景同埋山景，而且傍晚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睇翻呢個日落嘅喎。呢個景得唔得啊？係咪好正咧？OK， 嗱，咁睇翻呢邊啦。呢邊做咗一個露台，咁亦都可以嗱，有咁靚嘅景觀係嘛？係即係兩公婆咧，咁喺陽台呢邊咁嗒翻兩杯啊，或者飲茶啊、飲咖啡啊，都係非常之寫意嘅。因為呢個景真係好正，而且交標亦都係相當之高啦。嗱，我哋呢個客廳開間咧係足足有4米咁闊嘅，係啊108。講真啊，南北對流，戶型嚟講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咁餐廳呢邊咧。咁就做到6到8人位啦，同時亦都可以好啲空間之餘，仲要好富裕嘅。咁啊嗱呢啲位置咧，其實就有咁闊嘅，可以做翻呢個餐邊櫃啦。咁睇自己要點去設計。咁我哋呢邊生活陽台望翻出去，我哋小區嘅別墅景嗱，前後兩邊咧都係別墅景，各有各特色。咁我哋駿景峰嘅別墅景咧，咁佢就係全部都係圍繞一個水系啦，咁類似於威尼斯水城咁樣嘅別墅環繞嘅。OK， 咁我哋睇翻廚房啦，咁啊做咗 L 字形嘅設計，咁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，空間係足夠嘅。咁華帝嘅3件套啦，同埋呢個高端呢個定制櫃咧，亦都係交付到俾你嘅。嗱，仲有句阿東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啦。呢個生活陽台咧，其實即係一般咧就好細嘅，但係駿景峰呢個生活陽台俾到你嘅係相當之大，而且望睇佢個 view 咧都 OK。講真，即係望翻係山景嗰邊咧就會靚啲，但係呢個景都唔會輸輸唔到去邊度，亦都係 OK。睇翻啲別墅景係啦。OK， 我哋咁再睇翻個休息區呢邊先啦。佢呢邊咧做咗3房咁洗手間咧乾濕分離3段式，亦都係交付標準俾到你嘅空間嚟講，亦都係相當之富裕噶啦。咁我哋嚟第一間房先啦。嗱，呢間咧可以作為一個 BB 房啦，或者長輩房都係 OK 嘅。佢仲有呢個非常之大嘅飄窗位啦，係全贈送到俾你嘅一個面積啦。嗱，1.5米嘅床仲可以1.5米嘅床啦，做咗兩邊嘅落床位。嗱，空間嚟講 OK 夠用，都唔算話太細嘅。嗱，呢個房咧望出去嘅 view 就同我哋陽台望出去嘅 view 係一模一樣啦，係相當之靚嘅。即係好似佢咁樣示範單位咁樣設計咧，佢係利用咗呢個飄窗位置啦，係啦，咁直接推咗出去嘅，即係嗰間床做翻個榻榻米咁設計啦。嗱，咁一起床望到呢個咁個 view， 嚟攝影師俾一個特寫睇下先。嗱，即係呢個係嘛？即係從起床望到嘅視野就係咁樣啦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嗱，仲有咧，佢做咗衣櫃，同時佢亦都做咗呢個休息區喎，即係坐台個位置都係相當之富裕嘅。嗱，非常之闊落啦，呢個位置都仲係嘛？咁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呢邊先啦。主人房顧名思義，肯定唔會太細嘅呢啲空間。嗱，非常之大嘅飄窗位啦，望翻呢個 view 啦，亦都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嗱，可以睇翻啦，呢個我哋示範單位就整咗全尺寸嘅一個衣櫃到頂衣櫃啦。咁駿景峰嚟講，佢交標亦都係相當之好啦，即係佢可以堪稱上3廂嘅豪宅。即係斗門咧有斗門嘅豪宅咧，當然啦，眾所周知嘅嘉禾城五洲家園，咁坦洲咧就有佳景康城，咁當然啦，3廂就係駿景峰啦。駿景峰敢講第2，應該冇咩人講敢第1噶啦。OK， 咁我再睇翻我哋89平方嘅單位啦，就係0402戶型啦。嗱，呢啲過渡其實都幾舒服㗎。嗱，
以89平方嚟講嘅話，佢係呢個係同鏡面設計啦，咁咪相當會有俾啲即係會隱私性會比較高啲。嗱，89平方咧，同樣佢呢個入戶玄關位亦都係做到鞋櫃，呢啲係設計交標嚟㗎啦。但係89平方同108平方呢個對比咧，我覺得呢個景會比108平方會比較直觀一啲。嗱，俾我嘅感官咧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嗱，呢啲湖景啊，即係一早起床望到呢啲景，真係成個人嘅心情咧都係舒服晒嘅。而且今日係啲天氣又冇咁靚嘅，但係望出呢個景觀都係相當之靚㗎啦。咁89平方咧係做咗3房1衛嘅咋，即係有少少遺憾咯。咁如果係屋企人多嘅情況下話，即係一個洗手間咧係確實係唔夠嘅。咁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3房改2房嘅。OK， 咁我哋先從呢個餐廳啊、廚房先介紹先。嗱，客廳呢邊咧3.8米嘅開間，即係89平方，俾我個感官嚟講，呢個空間嘅視野係非常之闊嘅，係啦。咁餐廳咧，佢係做咗4人嘅台啦，4人餐台啦，而且嗱，咁往期阿東咧都有講過，即係比較中意呢啲生活道台啊，嗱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平時中意打邊爐嘅朋友仔咧，直接就唔使話拉線，就直接插喺呢度就可以進行一個打邊爐啦，相當之方便嘅。咁嚟到廚房咧，廚房89平方嗱，再睇睇呢個空間係相當大嘅喎，仲有出去咧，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呢個生活露台啦，可以放翻洗衣機同埋晾衫嘅。咁如果係即係對煮飯啊非常之有興趣嘅話，有啲朋友仔咧就會覺得呢個廚房細，會將呢個生活露台打晒出去，咁啊會顯得個廚房咧相當大㗎啦。但係唯一有少少唔好嘅咧，阿東要同大家講下。咁嗱，就係呢個動線，呢個操作動線係相當之長嘅，因為佢洗手盤咧放喺呢邊，咁啊炒菜啊咁就要行喺呢邊。呢個動線咧就會稍微有少少唔係好就手，咁就可以將呢個生活露台打出去咧，就會方便啲咯啊。當然嗱，同樣啦，華帝嘅3件套都係交付標準，同埋呢個高端嘅定製櫃咧，亦都係交付到俾你嘅。嗱，預留咗雙開門嘅冰箱位啦，空間係相當之富裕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再睇翻休息區呢邊啦，3房改2房嘅，我哋從呢個第一間房就唔算話好大，但係咧佢設計得呢個空間利用得就非常之好啦。可以睇下呢間房，呢個主人房，阿東啊真係太中意啦！有錢我都會買咗佢。嗱，女主人最靚最中意嘅衣帽間，即係佢呢度咧就係一個用咗一個細房間嚟改造嘅，即係3房改2房啦。佢係寫咗呢個細房去改造嘅衣帽間。咁啊睇出去啦，270度嘅飄窗位置，睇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靚，真係呢個景。無論喺邊個角落頭睇出去咧，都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嗱，我覺得戶型已經係冇咩太重要噶啦。呢個景，我覺得你會唔會為咗呢個景去買呢套樓咧？因為我哋望出去嘅別墅景出邊咧，係我哋三鄉早期即係比較有錢嗰一批人，一批富豪。就基本上都係住喺呢度噶啦。咁以前咧就係屏東俱樂部啦，咁啊當然就係我哋呢個高爾夫球場啦。咁喺有高爾夫球場嘅地方，當然係少唔到別墅嘅。咁少唔到別墅，當然就肯定係好多嘅富豪呢個圈子，全部都係買喺呢啲咁嘅別墅區嘅。喺呢個別墅區，基本上喺中山都係相當之出名嘅。話唔定邊個上市公司嘅老細就係住喺某一棟噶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價位嚟講嘅話，豪宅當然係唔會平嘅，單價咧去到13000蚊，而且豪裝
全屋家私家電都係贈送埋俾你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上訪 WhatsApp 翻俾阿東嘅。阿東呢邊咧有7人車啦，來回接送，可以去到你香港嘅屋企，接你過嚟呢邊睇樓嘅。而且揾阿東買樓有4萬蚊嘅現金回贈，或者全屋家私呢個定製，全屋定製同樣價值嘅贈送到俾你。係啦，今期分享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